Hello，你好。我想係啊，頭先聽你講咧，關於一啲人形嘅 figure 啦，想問下你其實咧儲咗咁多啦，咁其實你通常係點樣去買定訂翻嚟咁樣㗎？其實大部分都喺網上邊譬如話可能喺一啲鏡頭上面嗰啲 eBay 啊，咁我哋買翻嚟啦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啲就會喺翻佢哋嘅一啲電公司度訂翻嚟。咁其實貴唔貴㗎？睇下嗰你覺得個，因為其實每一個 figure 佢都有限量嘅，咁睇個限量個程數。譬如可能佢只會出100隻，或者可能會只會出10隻嘅。咁如果你係即係多嘅，即係少嘅話咧，佢會整越貴咯。但係你都覺得值得嘅，即係如果一啲限量我其實我覺得唔係好值得㗎，因為好貴㗎真係。但係因為我要寫一本咁嘅書，所以我想去明白多啲嘢先至買嘅。咁而家其實要租一個幾大嘅地方擠佢哋啊？仲會唔會一路要添貨咁樣啊？唔會啦，因為其實我覺得本書啱啱寫完啦。咁但係電影嗰方面，如果你真係要發展呢樣嘢，唔係淨係買公仔翻嚟去了解咯，即係你需要可能要買好多唔同嘅電腦 program 去了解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夠㗎啦，買夠㗎啦。同埋呢個真係好浪費金錢嘅一件事。咁你會唔會將啲公仔第時做展覽啊？或者其實可能會再喺網上面賣翻出去咁樣咧？暫時都未有呢個諗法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譬如話可能要配合本書嘅宣傳，要擺2個公仔出去，咁我都願意嘅。好。咁都希望你本書係啦，到時推出成功啦。好多謝。Thank you，Helen，唔該。